今日咧嘅第三課咧就係講關於咧，當一個道原本係成為肉身，即係耶穌啦，係咪？但係如果成為咗個宗教體系，會變成點？就係今日想同睇透過羅馬書第2章去探索呢樣嘢。但係首先咧，我就想同大家去溫下書先。咁啊，仲記得羅馬教會係由咩組成㗎？仲記得啊？我哋重溫翻好唔好啊？咁就係呢嚿嘢咯。嗱，呢個就係羅馬帝國當時嘅羅馬公民啦，紅色嘅。跟住咧，呢個就係呢一段咧，呢一集即係教會羅馬教會嘅信仰群體嚟嘅。咁原來都好複雜嘅喎。大部分嘅人咧都係外邦信徒嚟嘅，但係有咧猶太嘅信徒啦，有啲咧係歸於猶太教，即係話咧佢本身唔係猶太人，佢唔係生出嚟就係猶太人，血緣唔係，但係佢歸於咗猶太教，跟住再歸於埋基督教，嚇係咪好雜啊？有啲咧就係生來已經係猶太人，佢就信咗基督，咁亦都真係有啲係咧唔信嘅，但係佢係一個猶太人嘅社會。佢都係屬於一個嘅社會裏邊咧，當其時社會嘅小眾嚟嘅。嗱，所以你諗下，其實咧羅馬書咧，當其時係要面對一個咁複雜嘅群體嘅喎。咁你有冇諗過呢個群體會有啲咩嘅事情會出現咧？呢個咁複雜嘅群體，你估下？排斥排斥啦。咁你話我哋咧已經講同一個語言，我哋喺生活香港同一個文化，都尚且會好容易排斥嘅喎。咁你話當其時係幾多排斥啊？所以保羅咧呢封信咧，其實係要處理啲好複雜嘅問題。咁呢啲就係咧都係喺我自己整理咗啦。其實好簡單，猶太背景同外邦背景嘅基督徒咧，佢哋諗嘢係好唔同嘅。猶太人咧就覺得哇，一定要守律法，我係由細到大 train 去做呢樣嘢嘅喎。呢啲嘢咁唔同嘅嘛，係嘛？其實就係當其時就面對一個咁嘅情況咯，係嘛？一定有衝突嘅。仲有咧一個咧信心軟弱同信心剛強嘅問題啦，即係食物啦、節期啦，大家都已經有好多嘅睇法啦，係啊，係啦。仲記得有一段好出名嘅經文咧，喺羅馬書出現嘅就係咧，即係可辯論嘅事咧，不如就唔拗喎。咁即係話係好多嘅爭論，係好多衝突出現咯，係啊。咁亦都有優越感啦，因為咧如果你話你係猶太人，最緊你係歸依嗰隻添喎。即係本身係首先係歸依咗猶太人，你歸依猶太人係好大件事喎，即係你唔係即係你冇嘢攞嚟搞，你就歸依猶太人。咁歸依猶太人點啊？你要行國禮喎，男都好似抵行咗國禮先嘅喎，仲要守晒嗰啲嘅誡命先嘅喎，咁你先入到猶太教，跟住再信埋基督教。咁你話你嘅信仰歷程點啊？你係循規蹈矩得好犀利，你嘅老信仰咁樣喎嚇，你會覺得自己點啊？優越感。跟住突然間見到班，哇！以前拜開咩雅典娜神殿嗰啲嘅偶像嗰啲嘅，哇！咁跳嘅，咁自由奔放嘅你哋咁啊，你會點啊？睇唔起佢哋，有冇搞錯？咁冇標準嘅應該係嚇，大家都係信耶穌，但係你會覺得你自己同佢哋一樣咧？唔會，你會覺得你有優越感。再加埋咧，希臘文化係好複雜嘅文化，好係哇希臘嘅文化加埋羅馬嘅政權咧，其實係好烏煙瘴氣嘅嚇，係嘛？所以啲基督徒點睇出邊世界嘅人咧？我哋都點睇出邊世界嘅人？你做咗基督徒咁多年咧，我哋都曾經話出邊嘅人咩？失喪嘅人。你硬係會有啲嘅唔覺意會標籤咗人哋失喪嘅朋友仔啦、失喪嘅人啦，係嘛？更何況如果當年時社會係嗰個嘅release 啦，或者係我哋都有呢啲嘅文化出現啦嚇。更何況佢哋所以變咗你會諗下就係當其時佢哋面對嘅係一個咁複雜嘅問題。咁咧，我哋上次第二課講咗啦。其實保羅咧用咗第1章第18節到第32節咧，其實係講緊一個信仰嘅墮落嘅軌跡啊。而呢個軌跡係參考邊一段經文啊？仲記得？佢寫嘅時候係參考邊一個嘅舊約嘅經文啊？創世記咯，係嘛？係啊，創世記咯。或者有啲人係話係所羅門嘅遺訓。咁呢個就係因為所羅門遺訓唔係聖經，咁就算唔考嘅。咁但係都似嘅。咁但係咧我哋就真係其中一個參考就係、是。佢真係好 match 嘅喎，創世記其實係講緊咩？頭嗰3章係講人類墮落嘅軌跡咯，人類墮落開始咯。其實佢喺度咧係形容呢，仲記得呢段經文係形容咩？係形容邊一啲人啊？呢咁多節經文形容邊一個？保羅嗰陣時係對住啲咩人形容㗎？呢經文係咪對住教會啊？唔係對住教會㗎，係對住咩？對住當時羅馬嘅市民，即係
非信仰群體嗰啲人，信仰墮落。但係佢點解要咁做啊？點解要講呢樣嘢？仲記得？其實喺保羅，其實佢係準備咧，係就係今日要睇到。其實講呢樣嘢，你因為當其時基督徒咧一收到保羅呢封信，佢一講，哇！個世界真係好失喪咯，世界真係好 ridiculous， 個世界真係越嚟越冇標準啦，越嚟越混亂啦。啲基督徒點啊？拍手掌啦，講得啱，講得好，係嘛？係啊，一定係咁噶啦，係咪先？係啊，我都係咁諗噶啦，係啊。咁但係咧，跟住保羅咧第二章，我哋睇下第二章。頭先睇一開始就話咧，你這論斷人哋。其實佢想講啲嘢，其實想講咩嘢啊？其實講俾當其時基督徒聽，係嘛？點解啊？就係因為保羅都知道呢個教會其實都好多嘢要搞。呢班人都有咁多嘅唔同嘅信仰上面嘅啲狀況嘅時候咧，而最慘就係咧，保羅佢有冇去過羅馬？佢冇去過羅馬喎。佢寫本信係鋪路準備去羅馬，但係佢去唔到就寫本信啦。同埋咧，佢係希望咧係得到呢班人嘅支持之後咧，其實佢將來咧係作為一個宣教基地咧係去西班牙啦。呢個所以其實呢封信咧都係好重要嘅嚇。咁所以保羅咧都要咧有啲下馬威嘅。係啊，咁咧佢係有啲難度，因為你要去對著一班未去過，你要寫封信嚟緊要得到佢嘅支持。咁但係乜嘢點樣去咧，令到咧呢班人咧係可以咧係 unify 翻咧？咁保羅一開始就講咩？福音嘅大能。其實如果唔係福音，點可以令到一班背景咁唔一樣嘅人咧可以 unify 到？所以保羅一開始就講翻福音就唔係講其他嗰啲閒説話，講福音。而你要明白福音，咁首先仲記得你要明白就係你自己身處咩處境先。一班人咧，如果你唔明白咧，自己有幾咁差嘅狀況嘅話咧，你唔會知道自己幾咁需要耶穌。咁所以就有呢一個嘅第一章出現咯。咁第一章咧其實未夠喎，第一章係鋪路喎，戲肉先係第二章同第三章喎。今日就只係睇第二章。OK。頭先講咗，你會問啲咩問題啦？其實喺第二章裏邊咧，都曾經有發覺到信仰嘅一啲嘅問題嘅。譬如你仲睇到咧，第二章第7節話：凡恆心行善、尋求神榮耀、尊貴和不人愛的，就要永生報應他。咦？你覺得有冇問題呢個要求？係咪好大問題啊？羅馬書最出名嘅經文係咩經文？如果你今日翻返去嗰啲嘅信耶穌得永生嗰啲教會嘅話咧，因信稱義。因信稱義喎，係邊度嚟㗎？羅馬書第幾章啊？第10章㗎嘛，係咪啊？凡口裏承認、心裏相信㗎嘛。咁突然間咧，保羅呢句説話邊個講？保羅講嘅喎，同一個作者講嘅喎，係聖經同一個作者，同一個聖靈默示。你係靠咩去得到永生啊？行善喎，咁即係咩啊？行為稱義喎，你唔覺得有問題咩？或產生咗呢個張力咯，係嘛？嗱，呢個就係一個信仰上邊咧，其實好多人咧就會到底保羅嚟講咩㗎？後邊就講因信，呢度都行為稱義唔同，咁即係點啊？就係嗱，呢個咪就係一個信仰嘅問題，已經係好多年嘅討論嘅，已經係啦。咁第二個就係頭先啦，都有人講啦，就幫人都講就係咧，都係我哋都曾經問過嘅，冇律法嘅外邦人，咁係咪即係話咧，只要佢嘅良心對得住良心，其實佢都係上天堂，佢唔需要基督。咁呢個都係一個嘅問題，會我哋會遇到嘅喎。第三個人。保羅後邊咧講到咧，哇！後邊嗰啲嘅猶太人好似廢柴咁樣，好似廢嘅，成班都係啊！行國禮係點啊？因為心裏邊唔到咁啊，真係你嘥氣咁樣。咁佢係咪咧反猶太教？但係冇理由㗎。保羅係咩啊？佢自己背景係咩？猶太教嘅精英嘅人嚟。佢點可以咧係反翻自己咧？仲要喺羅馬書第9章佢話咩啊？第11章佢話：我愛猶太人愛到個地步，寧願我冇咗救恩。我都好想呢班人得救，所以一定佢唔係反猶太教會呢個係嚇。咁所以呢幾個咧，其實都喺個信仰上邊咧，係好多年咧，其實係好多人咧都好疑惑咁樣。但係咧，其實呢個信仰問題咧，其實都係源自於一個誤解嘅，就係我哋對羅馬書一個誤解。我覺得我同你都有呢個誤解。我哋一覺得羅馬書係一個咩嘅書信啊？我哋成日都覺得以為羅馬書咧係一個咧系統神學嘅書信。就係好似一個咧解釋佢呢個嘅書信咧，目的係我哋解釋基督教信仰嗰個嘅核心思維。我哋覺得呢封信其實係咁樣，而我哋都係啦，我哋都係咧俾好多年嚟咧，即係喺網絡上邊啦，好多基督教嘅主流嘅媒體啦，佢哋渲染啊，
即係你要諗下，保羅寫封信係2000年前嘅時候，但係咧其實咧有好多而家現今基督教咧，佢哋嘅信仰核心咧，其實都係源自羅馬書頭先所講嘅嗰啲咩因信稱義嗰啲咧。但係嗰啲係幾多年去建構出嚟神學觀念啊？係15世紀之後。而網上邊係好多啲嘅嘢咧，都係咧，好似咧就講到咧係羅馬書咧，其實係好似係系統上解釋基督教嘅一個書信嚟㗎。但係其實呢個係絕對係其實唔係喎。其實而家你睇一啲比較咧係解釋羅馬書咧，其實都已經唔 buy 呢樣嘢。但係我哋就好多年嚟俾好多因信稱義嘅教義啦，係啊，好多呢啲嘅人去避出嚟嘅教義啦，即係好似咧講到咧羅馬書好似係咧馬丁路德寫咁啊，即係誇張到咁樣嘅係。咁其實唔記得咗係保羅寫嘅。而當時保羅咧寫呢本書嘅時候咧，其實係有一個具體嘅原意㗎嘛。佢當時咧唔係想寫一個系統神學嘛，佢原本寫本書唔係諗住想做一個系統神學，然之後俾2000年後嘅我哋咧，如果唔明白咩叫基督教啊，睇我本書啦，呢本書就明白晒。佢唔係啊嘛，佢係嗰陣時處理一個咩問題啊？就係信仰問題。嗰個信仰群體幾多衝突？心裏有幾多假嘅一啲假嘅根基啊，假嘅信仰基礎，佢要拆呢啲基礎嚇，佢係講緊呢樣嘢㗎嘛。所以我哋唔可以咧用翻咧而家嘅現代思維，我哋要翻返去當其時佢處理緊個咩問題嚇。咁咧，而另外咧就係咧第2章，佢從來都唔係講緊點樣得救，佢唔係教人點得救，佢係處理緊一個咧當其時有屬靈嘅問題嚇。佢都係想講緊嘅，即係咧行為稱義咧，神審判人咧係以咩嘅行為啱唔啱？呢樣嘢絕對啱啊！呢樣嘢係咪？一定係啱啊！嚇！但係佢唔係講緊咧，即係一個咧係得救嘅途徑，佢係講緊一個審判嘅標準啊嘛。嚇！咁一陣間我都會講到呢樣嘢嘅。另外就係咧，即係保羅咧係以為係否定呢一個律法價值咧。其實保羅喺呢度咧，其實佢唔係用羅馬書去否定咧律法價值，佢只不過係想挑戰當其時咧有曾經有猶太背景嘅基督徒咧，你哋對律法嗰個嘅功能咧有啲嘅錯誤咯。你唔用律法咯，就唔係否定律法咯。嚇！即係等於咧，舉個今日嘅例子，我哋以前喺教會係興咩報數㗎係嘛？仲記得個時代啊？冇呢個咩冇啊？係報石嘅。Kara 咧，你知啊？佢做咗好多年石。係咩 ？Whole Church 嘅時候好多年都係佢做㗎。報啲咩啊？你做產品就報啲咩啊？你報啲咩啊？嚇！100啊、420啊、234啊，仲記得嗰個日子啊？我哋而家前夫同事咧，即係冇翻都要報㗎。冇翻都要報啦，係啊，係啊。咁我想問下大家，我哋呢叫咩 ？Accountability。佢係好定唔好啊？其實你可以話係中性咯，係咯，用咗係一個工具嚟咯。但係用得好咪好，用得唔好咧就係壓力咯。就係好多嘅比較啦，好多嘅壓力啦，好多嘅錯誤嘅動機咧走出嚟啦。其實當時保羅想 address 係呢樣嘢咯。律法唔係錯㗎，冇律法我哋明白唔到基督㗎嚇。但係你用律法去作為得救嘅方法嘅話咧，攞嚟論斷人哋就死緊。你誤用咗律法啊，係咁保羅係想講呢樣嘢嘅。好啦，呢就係咧前節嘅金堂咧。咁今日咧，其實主要咧，我係想咧係想講咧，其實由於保羅當其時咧係 address 緊羅馬書一個好具體嘅問題，就係嗰個信仰同埋太多嘅錯誤嘅信仰根基、信仰基礎，佢要拆毀嘅。因為如果唔拆毀嘅話咧，羅馬教係唔會合一嘅，係唔會合一嘅。大家就會係咧，永遠都係咧係有好多嘅驕傲、心高氣傲啦，好多嘅優越感啦。呢個教會係唔會合一得到。保羅要拆毀當其時一個咁嘅情況啊。咁而第2章咧，其實咧佢係想講咩咧？其實佢係想咧當其時要咧係咧處理緊一個好嚴重問題，就係咧猶太裔背景嘅基督徒咧，佢係有啲咧內心裏邊有一種嘅高傲同埋啲優越感。因為我嘅生命，我嘅從小長大，我都係好認真嘅。而佢對啲外邦人咧嘅有信仰，雖然都係弟兄，大家都係信仰基督，但係其實係有好多嘅批評，先佢要處理呢樣嘢咯。但係咧，外邦人有冇優越感咧？梗係有啦。外邦人話：如果多餘你呢班人，我信耶穌咪得咯。你得我點啊？係啊。又覺得呢班人係咩？呢班人係一班咩人啊？呢班好食好多化嘅人咯。同埋當時咧，羅馬教會係咩？已經係俾咩人主導咗啊？因為咧，從你外邦嘅，因為佢曾經係羅馬人開始嘅，但係跟住落一段時間，羅馬人咧，係猶太人咧趕走咗啲被趕走咗啊嘛，所以之後慢慢主導都係外邦人啦。
咁外邦人就話：喂，我已經坐晒正，個個都係呢個我揸旗嚟嘅嚇，你喺度以嚟做咩？其實因為兩班人咧，其實都有好多嘅優越感、排斥、唔滿意對方，所以其實嗰啲經文係用一個咁嘅背景之下去睇，你先明到。OK， 明白？咁明白得啦，咁啊。咁咧，其實喺第二章咧，其實只不過係喺一個嘅第二章1節至到第3章20節咧，其實都係咧係最後咧，其實保羅係想帶啲人去邊度咧？就係、下一堂會講，就係帶啲人其實大家都係罪人喎，大家都需要恩典喎。其實唔好再有呢啲優越感咯。其實我哋大家都係靠咩方式去成為咧弟兄姊妹？係耶穌嘅血咯，就唔好再有呢啲咁嘅虛假優越感咯。所以呢度咧其實都有鋪排嘅，其實係想啲人翻返去咧個焦點放返去耶穌基督嘅恩典救恩。呢個冇錯，呢樣嘢係嘛 ？OK 啊，好啦，咁咧呢一個咧就係、好啦。咁咧2章咧有2個部分喎。你要發覺第10節咧係出奇地咧，佢係開宗明義係講你班猶太人㗎，即係講一班猶太背景嘅基督徒，係絕對係特別針對呢個猶太嘅班。咁咧，但係頭嗰15節咧，其實佢冇講明針對邊一班嘅，可能一竹篙扮晒船人啦。總之外邦背景又講下，猶太背景又講下，總之，但係咧去到15節咧就升級啦嚇。15節一至到第3章咧頭嗰嘅10幾節咧，都係完全係即係鋥住一啲猶太背景嘅基督徒咧嚟嚼，係啦。係真係，即係你要明白，嗰啲經文咧係寫俾當時嘅背景係啲咩嘅啊？如果我哋就好混，我哋會好 confuse， 我哋會會錯意咁係。好啦，咁咧今日咧，我主要係想同大家思考一個問題咯。其實道咧喺約翰福音曾經我哋學過啦，第1章嗰個講啦，道成了乜嘢？即係話道係啲咩？就係神創造呢個世界，佢嘅秩序、佢嘅價值觀、佢嘅教導，所有嘅嘢加埋嘅叫做道嘛。道喺希臘文叫 logos 嘛，就係智慧啊嘛，神嘅法則啊嘛。神最後係要用耶穌去話俾你聽，呢個道應該係點？咁即係話呢個道咧，其實係點啊？係一個生命嚟咯，係有關係咯，係有呼吸咯，係有愛嘅咯，係有好多嘅，即係耶穌就係表現晒呢個道嘅最完美嘅演繹咯。咁即係話咩？如果我哋真係跟住神，我哋真係跟隨神嘅話咧，我哋應該生命係似邊個啊？我哋心思啦，我哋諗嘅嘢會越嚟越似耶穌咯。係啊，我哋行為啦，我哋做嘅嘢係越似耶穌咯。但係問題就出現啦。呢個道係好多年之後咧，先至咧嚟係俾耶穌彰顯咯。但係喺佢之前咧，呢個咩聖殿？呢個係咩？猶太教。呢個係一個咩？就係好多年嚟猶太人，佢明白咗呢個道之後咧，佢哋都係咧動機都係想愛神咯，都係想咧去活出個信仰咯。但係佢哋將呢個道咧變成一個咩？變成一個宗教制度咯。而呢個制度事實上亦都唔係佢創出嚟嘅，係佢哋嘅真係跟住舊約聖經教導咧跟住摩西五經去建構出嚟嘅嘢喎。有600幾條經文啦，跟住再加埋啲拉比，跟住建構咗好多嘅，跟住好多嘅制度咧，係令到啲人咧係認真呢個信仰。佢哋冇錯喎，佢哋原意係好嘅喎，佢變成一個咁嘅制度喎。但係問題出現啦，保羅係點介紹佢自己啊？保羅佢係最原初係呢度定係呢度啊？呢度㗎嘛係咪？佢話佢係呢個制度裏邊嘅咩？高材生。你因為保羅佢話咩？我係咧便雅憫支派嘅人啦，生來就係希伯來人啦，係希伯來人中嘅希伯來人。呢個係非常之喺當其時呢個制度，佢係藉為顯赫嘅，呢個係啊，係精英中嘅精英嚟嘅，係啊，係就義心説我是逼迫教的，就律法上的義咧説我是咩啊？完美嘅喎，佢喺呢個制度裏邊咧，佢係完美攞滿分嘅喎。你今日咁講話自己做基督徒，你攞滿分嗱。如果我哋咧用自己生命去同耶穌比，我哋有冇可能攞滿分？但係原來咧，當你將嘅變成上邊嗰個制度話，原來你係有可能攞滿分嘅喎。你循規蹈矩，你乜嘢都做啱晒，啲人教你全部都做啱晒，你咪攞滿分嗱。保羅真係咧，靠自己去攞滿分嘅喎。啲人如果今日放喺現今我哋嘅教區，即係原來喺個制度裏邊咧，我係有可能無可指責嘅。但係如果你對住耶穌咧，你係只能夠認你係罪人咯。咁你估當其時咧，呢班信仰群體佢哋係用咩 measure 自己啊？
所以保羅就要講第二章嗰啲經文。而點解保羅咁有信講呢樣嘢咧？因為佢都身受其害咯。保羅佢曾經講啲説話嘅時候，結果係點啊？喺同阿羅馬喺同以使徒行傳第8章第3節講咩？佢結果係做緊啲乜嘢啊？佢喺宗教就係攞滿分，但係結果係做緊嘅係同神完全相反嘅嘢。佢係違背神180度咁違背咗神咯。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一個人如果喺宗教制度裏邊咧，你攞滿分嘅人咧，你唔好開心住啊！你可能會跌落啲陷阱，而呢個陷阱咧係令你遠離真理嘅，你同神關係會更加差。而保羅就係因為佢曾經經歷過呢條路喎，所以佢一聞到羅馬書嗰啲人嗰陣才咧，佢 feel 到有啲嘢講唔緊咯，因為佢唔想佢嗰班嘅弟兄咧走翻佢自己嗰條路。其實今日基督教，我哋都有好多人咧，都好多學者都開始咧會到，其實教咗咁多年咧，都建構到好多嘅咩制度出嚟。有人就有傳統啦，有人就有制度，因為點人噶嘛。所以其實我哋都好可能，如果我哋唔後悔嘅話咧，我哋都一樣會咧出現咗一個信仰嘅問題，就係咧，其實我哋會制度化咗之後咧，我哋會唔會咧本末倒置咧？原本係啲制度幫我哋更加明白神嘅，但係佢會做咗保羅做嘢。我哋未必會殘殺基督徒，但係我哋會深無嗰基督徒，係嘛？好啊，所以最後結論咧，好開心啊！人哋啲結論咧，開心有3個結論嘅，係啦。咁今日咧對我哋有咩提醒咧？當信仰變成一個系統嘅時候咧，喺藉住羅馬書第2章，我哋有啲咩嘅地方可以學到咧？第一樣嘢，第一個危機，我哋會變得好容易論斷別人。1至5節，我就係講呢樣嘢咯。你這論斷人的，你係邊個啊？你做得論斷人啊？咁即係話當時個社會，當時教會係充滿住論斷嘅態度去對身邊嘅人啦，互相論斷。基督徒又論斷啲非基督徒，基督徒之間唔可背嘅互相論斷，係嘛？保羅一開始就話你論斷啲乜嘢？但係事實上有制度就必然有容易跌入呢個論斷嘅陷阱，因為我哋會建構好多價值觀㗎嘛，係嘛？我哋有我哋價值觀建構出嚟㗎嘛，即係我哋咧，始終我哋接受我哋人嘅社會嚟，我哋人嘅教會嚟嘅，有人嘅管理一定有啲制度走出嚟嘅。而啲制度咧，好多時候咧，我哋唔係用嚟去做咩，唔係用嚟檢討自己。當然原本我哋係用嚟我哋用嚟咧係我哋希望管理好個教會啦，係容易啲去管理啦，或者係俾自己個準則啦。但係你用得唔好話咧，就變成咧論斷人。呢個就係當其時羅馬教會發生，我哋會喺我哋教會發生，會咯，都會發生。所以呢樣嘢我哋小心啲，即係我哋會唔會變成一個好快去論斷人咧？仲記得咧，曾經咧我當其時都已經聽完，好細個已經聽到就係咧，我唔記得咗咩場合，去 conference 就好咩咯，即係有人啱先話得嚟收你唔係基督徒，得人救，真係都可能係冇救恩嘅喎。我心諗你講咩啊？你嘅愛心有得能收嘅1/10已經嚇，係嘛？即係你諗下，其實我哋就成日都話同神關係要講咩？要講恩典啦。但係一去到救恩呢個議題咧，突然間變成咩？好律法主義。嗱呢個咧係好小心。咁呢個咧就我覺得嗰陣時聽過都嚟啲問題，但係而家我真係講唔出口。我真係講唔出口呢樣嘢。同埋人哋究竟關咩事？你做好你自己先啦。都唔係喎，以前即係我哋早期係真係咁樣教我哋嘅。係啊，教我哋就係得我哋得教，其他係啊，即係我所以其實咧，而家咪就係咁多人都係作繭自焚咯。而家係我哋而家咪就自食其果啦。而家係我即係我細細個收到個信息嘅。係啊，其實就係呢個其實就係宗教系統產生出嚟必然叫就係你好快論斷人。我哋冇咗一個即係咧 self evaluation，就係淨係攞啲標準去論斷身邊嘅人。即係一個好快。先是猶太人，後是希人。其實呢個講咩咧？因為頭先都有人講話，呢個係咪講 favoritism 咧？聖經就話神係不偏袒人嘅。其實我想講咩就係咧，猶太人、希臘人有咩唔同啊？猶太人即係唔好話係兩個唔同民族嘅人啦，有咩唔同啊？喺信仰上面有咩唔同啊？首先神係揀咩人去？係好多年前揀嘛，由幾多年前啊？1000幾年前亞伯拉罕揀噶嘛，揀佢做乜嘢啊？神嘅子民過嚟做乜嘢㗎？代表神咯，彰顯神嘅榮耀咯。咁即係話佢哋係一班特殊嘅人。特殊有兩面睇咯。正面嘅，你會覺得呢個特殊嘅揀選係咩？榮幸咯。
榮譽咯，我有個 privilege 咯。反面咧，我勁啲咯，同埋我有面色金牌，我生來就係咧呢樣嘢我哋都要小心。我喺香蕉教會頭先，聽信悔改受浸，我做成晒嘅，我有 baptism circuit， 係嘛？當然唔靠，我死都唔去第一教浸，我係都係第一教浸，因為第一教標準高啲嚇，好似威啲，跟住咧終於攞張 cert 啦。嗱，你而家有 cert 㗎啫，如果你問我攞，我編張 cert 俾你㗎，係我咪係有㗎，係咪好開心啊？有 cert 過大家，係咪啊？跟住仲話咩唯一教會啊嘛？喺唯一教會攞張 cert 喎，係咪好勁啊？係好巴閉啊！所以我哋嗰時咪好意氣風發咁㗎，你唔掂啊！你 ready 嚟㗎，即係講埋晒咁嘅嘢咯嚇。但係即係唔係話佢哋即係絕對好，但係佢都有好多值得我哋學習。但係我哋其實你以前話你 ready 咯。但係我想問你，去審判人嘅時候咧，你呢張相有冇用啊？冇用嘅，廢嘅張相喺神眼中，其實係咩啊？其實係你嘅生命。就唔係呢啲嘢嘅。所以呢個就係優越感產生出嚟嘅。咁所以咧，其實點解先試猶太人咧？其實呢個咧係講緊一個咩？其實講緊唔係一個 favouritism， 係講緊神咧交託俾人係多啲嘅。咁即係話咧，佢將來受嘅審判咧，後再高啲，就唔係優越啲咯。但係呢班猶太人咧，當然就捉錯用神啦，就覺得我有面子金牌。所以我可以即係我係因為我已經係血統，我生來就已經係我出世就已經有咗護照啦。所以我就點都得。你哋要移民去某啲國家，你又要做呢樣又做嗰樣，又要投資咁樣，但係我唔使，我生來就係咁。所以呢份優越感反而害死咗佢哋咯。所以保羅喺度澄清話：喂，你呢個生來嘅猶太人，其實咧你唔好開心啊！其實你領受嘅多，咁其實你咧受嘅嘢亦都會多。你神咧對你嘅審判咧係更加認真，因為你知道律法，而你都唔行嘅話咧，你仲死得幾錢重？呢個就係佢想講嘅呢樣嘢咯。OK， 咁第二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咧，其實當信仰變成一個制度嘅話咧，好容易咧就變成一個咧廉價恩典嘅信仰咯，就變成一個咧係 cheap grace 嘅一個信仰。咩叫廉價恩典咧？就係頭先講，就係誤用咗咧神嘅 grace， 將神嘅 grace 無限放大。我係基督徒，我受浸咗，我 baptize 咗，10年都愛我嘅。神就好似一個咧 uncle 咁樣啦，佢會睇出我嘅好忙，佢會梳理我感受，佢會明白我嘅點解而家咧咁多人會講呢個信仰嘅一個嘅概念？點解啊？同現代社會文化咩關係啊？你覺得？現代社會好多批評、投訴、指責。係啦，現代社會而家係現代社會係咩？好大壓力啊嘛！大家喐啲係情緒病。喐啲就要自殺，喐啲就話就呢一個嘅depression 係嘛？已經好大壓力啦。所以而家教會慢慢咧都俾個社會咧係去到就唔敢講咩，唔敢講審判啦，就係一味話神會明白你，神會原諒你，神會陪伴你。你諗下有陣時我哋啲聖餐分享，其實都唔過高過咗呢一部分。神會明白，耶穌明白，我痛苦嘅時候，耶穌都好痛苦，所以我被明白。咁呢啲嘢啱唔啱都唔係錯嘅，係啱嘅。但係我哋小心就係我哋太過 emphasize 咗呢樣嘢，就變成咧廉價恩典。即係神會永恆咁 tolerate 你嘅罪。你有啲嘢你唔去面對，你都可以咧係咧恩典嘅。咁呢樣嘢咧其實係要好小心。而咧保羅咧喺第2章嗰度咧，佢講咩？佢話必照個人嘅行為報應各人啦。其實原來咧。將來審判，如果神要審判我哋嘅話咧，係首先係睇咩行為？其實呢段經文 echo 翻咩 ？echo 翻咧創世第3章咧，當佢哋犯咗罪之後咧，神嘅審判咧係點樣啊？佢對女人同對蛇同埋對個男人咧，係咪好唔同啊？個審判個內容，其實佢 echo 翻呢一個故事咯。咁即係話咧，我哋咧將來去到神面前咧，其實神咧唔會睇你嘅身份。唔會睇你嘅背景，佢就係睇你嘅行為。我哋行為係咪真係對得住神，對得住個信仰？而呢一個咧審判日咧係同邊個講嘅？唔係淨係同非基督徒講嘅，同你同我講。我哋都會 under 同一個審判日，亦都係當其時咧想同咧當其時嘅信仰群體講咯。猶太人唔好咁串咯，
你知道好多嘢，你唔行出嚟，你就覺得自己生出嚟就希伯來人，你有呢個優越感，但係如果你生命爛嘅話咧，其實你過唔到個審判人咯。你唔好真係話啲非基督徒，唔係話啲外邦基督徒咯。跟住佢就講咗另外一段經文，就頭先所講啦，外邦人你都唔好得戚咯，你都唔好鬆毛鬆翼，因為你估當陣時外邦人點樣，外邦基督徒咧點樣鬆毛鬆翼啊？喺一個嘅咁樣嘅喺當其時代入邊咧，佢哋嘅信仰都係出現一啲扭曲喎。點扭曲就係、你哋班猶太人咁認真，我哋就好咯。我哋自由自在嚇，我哋中意點就點嚇。即係佢哋可能有好多嘅嘢係，因為佢哋冇呢個嘅猶太教嘅教導啊嘛，佢哋唔使咧學獻祭啊嘛，佢哋唔使做咁多嘢噶嘛。佢哋生命真係以前拜咩？拜啲女神啊，拜嗰啲唔知咩神啊，嗰啲係牛頭馬面嗰啲神啊咁樣啦。佢哋係自由奔放啊嘛，咁係嘛。所以佢哋都可能咧會有種感覺就係、呢啲嘢唔關我事，呢啲嘢我唔使跟嘅，呢啲嘢我唔使做咁樣。咁樣但係咧，因為佢哋真係冇學過摩西律法啫嘛，佢哋呢班係對摩西律法係完全冇概念嘅嘛，佢哋唔知嘅。但係摩西律法重唔重要啊？其實重要嘅喎，係信仰基礎。但係佢哋冇喎，但係佢哋亦都有班人要走啊。我唔好錯，我冇學啫。因為咧聖經話啊嘛，有律法嘅就按照律法去咧審判你啦。冇律法嘅人咧，咁即係點啊？就唔會按照律法去審判你咯。咁如果你係一個聰明仔，你係一個好中意閃避球嘅人咧，你會想知道律法多啲啦，定想唔知道律法多啲啊？梗係唔知啦。有啲街我就啲街就呢度唔做得，嗰度唔做得。但係如果我唔知喎，教從教我。不知者不罪咯，先。所以保羅咧喺呢段經文，其實佢唔係講緊咧點樣睇非基督徒咧未經過傳福音嘅人咧嘅信仰嗰個嘅救恩，唔係講，佢係講呢班嘅信仰群體啊。你唔好以為你冇學過摩西律法，你就走一粒咯嚇，因為你冇學過都好，有啲嘢係 common sense，common sense 都足夠咧審判你。而咧，仲記得第一章咧，第一章第18節講咧，神嘅事咧係原顯明在人心裏，叫人咩無可推諉。其實就算你冇學過摩西律法，可能有啲 specific 嘢你未必知，但係其實有啲嘢你有 common sense 咯。你冇學過摩西，你唔好諗住偷嘢係冇問題咯。你唔好諗住呢樣嘢咯，你有 common sense。呢個神都會按住佢所知嘅嘢去審判佢咯。其實都係想話俾嗰班外邦嘅基督徒咧，唔好鬆毛鬆翼，唔好以為啲人唔關你事。其實佢想框住所有人，其實都係咧喺神眼中咧，其實都係我哋係要好謙卑嘅。講呢樣嘢。OK， 好啦，最後第3啦，冇啦，跟住長少少，變得虛偽同表面啊！如果我哋咧個信仰變成一個系統嘅話咧，點樣去咁咧？咁呢一個咧就係第24節至到第29節啊，嗰度所講嘅就係咧，佢就係完全針對當時咧係猶太背景嘅基督徒啦。佢針對你啲咩？就係表面嘅嘢做晒咯，但係你內心其實冇變到。嗱，至於答翻頭先個問題啦，因為佢話咧，你教導人，佢教導人呢樣嘢咧其實冇錯喎，因為神原意係要猶太人教導外邦人噶嘛。呢個係真係，你都話當時大使命係首先俾邊個聽到先啊？係俾猶太人聽到先喎。所以咧，佢哋係真係有個極責任。原本神揀選猶太人咧，佢係要用猶太人呢個群體嘅信仰，然之後教導翻啲外邦人咧咩為之一個屬神嘅生命。所以佢哋教導係冇錯㗎，而佢哋都覺得自己係優越感嘅原因就係因為我係負責教導人。所以你諗下，其實聖經咧大部分都係邊個寫？猶太人寫嘅，係嘛？保羅。佢係外邦人嘅使徒，但係佢係咩？猶太人，所以佢係有教導人嘅責任嘅咁嚇。但係咧，當其時咧亦都出現咗一啲情況就係、是，你教人唔好偷嘢，你自己就係偷嘢；你教人咧唔好奸人，你自己係奸人。嗱，其實兩派嘅講法都有，有啲咧就相信咧呢個真係字面解釋嚟嘅，真係有啲基督徒咧當時衰到咧係真係有啲咁嘅嘢嘅。咁喺保羅嘅時代有啲歷史證據都證明咗有啲人咧真係會去啲廟嗰度偷嘢。啲猶太背景嘅人俾人捉到，有歷史嘅文獻係寫到呢樣嘢嘅。咁但係咧偷嘢都有另外一種講法咯，就係咧係即係偷嘢奸人啊嗰啲咧，全部都係可能係一啲屬靈嘅意思啦。咁我哋屬靈嘅意思，我哋有冇偷嘢偷神嘢咧？梗係有啦，係咪？成日都偷咗神嘅時間啦，係嘛？或者你俾唔到10份奉獻，我哋講時咩經文？馬拉基書，你偷咗神嘅嘢咯。
咁我亦都話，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屬靈嘅即係屬靈嘅意思咯咁啊。咁但係無論點都好，其實佢講咧就係咧呢一個成個嘅後半段咧，其實佢係講緊就係猶太人其實變得越嚟越假咯。如果你信仰慢慢變成只係一個嘅系統嘅話咧，你會變得好假。你做晒表面嘅嘢，但係其實你嘅心係冇改變到。哇！呢個前程我哋咁多年嚟都好堅持嘅。我哋堅持啲咩價值啊？咁多人嘅教裏邊咧，就係箴言第4章嗰度點講咩？你要保守咩？捨手，但我哋都要好 grateful， 我哋教都真係咧係咁嘅，都係去教導。喂，你個心好緊要喎，唔係淨係做唔係淨係做功課嘅，聽下。我哋咧個心好緊要嘅，但係事實上咧，其實做基督徒咧，我哋容易變成一啲好假嘅基督徒。有冇見到啲好假嘅基督徒？我哋有冇見過啲好假嘅？我哋有陣時咧，我哋都會令我哋好 frustrated， 就係其實如果你衰到貼地咧，衰俾人睇咧，反而我仲知道點樣去期望你。你又愛我，你又話愛我，但係你啲嘢係好假嘅，嗰下先係難頂啊！唔知你講啲嘢好聽，但係我知道你心裏都唔係做呢樣嘢，係因為你工作要去講呢樣嘢，好假咯呢樣嘢啊！係我哋其實咧令我哋最 discourage 喺個信仰裏邊咧，其實好多時係我哋見到啲好假嘅基督徒，或者有啲好假嘅態度，呢樣嘢先係我哋嘅。但係呢樣嘢唔好話住，即係唔好有論斷人哋先。我哋問下自己，我哋有冇試過都好假咧？有冇呢個試下咧？梗係有啦。咁點解我哋會假咧？你會諗過點解做呢度做後變得好假？大家有冇啲咩時候我哋會變得好假？因為你太真咯，俾人話翻嘅時候會假啲咯。係啊，俾人鬧，係啦，好似得你一個好真嘅時候咧，你變咗傻仔。呢個係其他原因，仲有啲咩原因？仲有啲咩原因？我哋有時都會逼於無奈變得好假，點解？怕人點睇咯，怕人睇咯，唔想有衝突，怕俾人挑戰，怕俾人挑戰啦。其實全部都係似咩？其實因為我哋活喺個群體信仰裏邊，有群體就自然要面對咩？就是非咯。有是非就有眼光咯。其實好多時你點解我哋變成一個好假嘅基督徒咧？其實係因為我哋敵唔過咩？好多眼光。明明唔相信呢樣嘢，但係因為個領袖推呢樣嘢。最近咧韓戰咧有一次話好得意嘅，有時話咧免咗講，佢話咧有啲嘢知道唔可以講。有啲嘢講得唔可以，唔係有啲嘢咧做得唔講得，有啲嘢咧講得唔做得，係啊。其實我哋咪一樣係咁樣，係嘛？有啲嘢你知道好啦，唔好講出口啊。有啲嘢做就好啦，唔好話俾人知啊。有啲嘢咧係咧嚇，你講就好啦，唔好做，唔好真係做啊，係啦。其實都係咩？慢慢呢啲嘢就變成咧好假咯，就嚇。我哋 fulfill 咗好多嘅規條咯，但係其實心裏邊個心可能有好多嘅諗法咯。咁點解可以唔假咧？當一班基督徒如果唔假嘅人會係點嘅？會係點嘅？其中一個一定會出現嘅嘢。如果班基督徒願意唔假嘅時候咧，一定會出現呢樣嘢。鬧交咯，其實好多時我哋就唔想經歷嗰啲鬧交，我哋就以為冇鬧交就等於冤憤。其實一個信仰健康嘅群體咧，係冇可能咧冇衝突。係一定要透過討論啦、爭論啦。不過當然鬧交就唔好鬧到咧係反面咯。所以有鬧交、有爭論，某程度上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其實係令到我哋信仰變得唔假咯。大家傾咯，擺上台面傾咯。你越唔傾，你越假，咁我就變成咧呢班人咁做戲咁樣咯。所以今日咧透過第2章咧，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啲反思咯，就係我哋嘅信仰，即係我哋咧係避免唔到教會咧係越嚟越大咧，係一定有好多制度。我哋係真係要有人嘅地方就一定有制度。但係我哋拿捏唔到呢樣嘢嘅話咧，我哋就會變咗好似羅馬書第2章咁樣，我哋就變成一班咩人咧？變成一班咧好快論斷人嘅，淨係識批評人，唔識批評自己。咁神就話咧：喂，你係咪藐視我恩典啊？第2樣嘢就係我哋會變成啲嚴戒恩典嘅基督徒，係啊，我哋忘記咗審判，忘記咗審判神係會按我哋行為去審判我哋，冇人走啦。其實真係想 keep 我哋嘅心咧係謙卑咯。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最後真係需要耶穌嘅恩典。當你明白咗一樣嘢嘅時候，你對人就有多啲寬容，就有多接納。第3就係唔好咁假。點解唔好咁假？就係我哋要唔好，如果有啲時候要去傾嘅衝突咧，我哋唔可以避免，寧願經歷嗰啲嘅爭論，寧願經歷嗰啲嘅真係對抗，
但係都起碼傾清楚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信仰先至變得係真實咁樣去咧同大家相交咁樣。咁呢個就係咧，希望今日喺羅馬書第2章入面咧，我哋可以學到嘅嘢，好冇？